各位朋友，上期咧就同大家講過，話我點解要將兩架的士賣咗，而又賣得咁合時咧嚇，500幾萬，買咗兩部。咁亦都講過我係想留底啊，亦都講咗我為咗想將自己嗰個投資係更加穩固嘅時間咧，我就去咗攞呢個的士牌，亦都參與咗一段時間，就去了解呢個市場。好啦，咁今日咧，我就同大家講下點樣買車。嗱，好多人手邊都揸住嚿錢。嗱，我哋都要明白，你揸住嚿錢，你買架的士，你唔係俾晒嘅。你係俾呢個 deposit 嘅啫，買呢個分期嘅啫。咁大家都明白啦，譬如你500萬買架車嘅時間咧，大約30%啦，30%即係500啊，5×3=15，即係連埋個車價都可以按嘅。咁你預150萬唔少得㗎啦，嚇！但係你擁有嗰嚿嘢咧就係500萬嘅。如果佢個價值上升多過500萬咧，嗱，咁你就賺咗個差價㗎咯喎，因為你買翻嚟係500萬啫嘛，你係用150萬 deposit 啫嘛，你一路都係供㗎嘛，嚇！如果佢個差價白到700咧，咁你咪賺兩球咯，嚇！嗱，呢一個咧就係炒個牌價，就與的士嗰個實質嗰個收入嘅價值咧係唔掛鈎嘅。好，咁我哋唔好講炒賣先啦，即係炒賣呢啲咧就係一個投機取巧啫，講眼光嘅，都係一個賭博。好，唔講炒賣，講實質。咁你去到車行買一架車，咁大家聽到喎，去到車行買一架車，因為你本身係一個投資者啊嘛，你揸住嚿錢啊嘛，去買車係咪要揾車行啊？好，去揾車行嘅時間咧，咁車行同你議價啦，同你度身訂造啦，睇下你想俾幾多錢嘅首期啊，或者係咪全價一次過納晒得㗎？500萬咪一手納晒得㗎，你有錢喺度，我唔做會啊，納晒佢。嗱，納晒嘅時間同做會咧，都係即係講個道理，講個做法嘅啫，就車行咧幫你度身訂造。咁車行唔使講啦，都要賺錢㗎啦，賺你嘅車價，賺你嘅佣金。嗱，咩叫車價咧？咁中間你同個車主即係原身有個牌㗎嘛，你同個牌主買咗架車，買咗個牌，就佢個牌連唔連車就未知嘅。如果連車就可以連車買，唔連車嘅咪要買嗰架車咯。咁呢個就此其一。咁佢喺呢個運作裏邊咧，一定賺錢㗎啦。如果唔賺錢，水幫你做啊。好啦，第二你如果做工會嘅咧，咁唔使講啦，佢同銀行咧都會跨到鈎嘅。咁同銀行跨鈎嘅時間咧，就喺個手續費嗰度咧做你手腳啦。咁喺手續費嗰度賺你呢啲手續費嘅佣金啊，或者嗰個利息上嘅咩佣金啊，點樣拆啊咁，你呢個又係另外一個賺法啦。以往咧淨係得呢個 Toyota 呢個小路寶啊，或者大牛龜啊嗰啲咁嘅車嘅啫。但係而家又多元化咗嘅嘢咧，日後先講，就先講咗買架車先。嗱，呢啲就係佢可以賺到你嘅。好啦，買咗架車之後，咁你係咪自己揸翻咧？係咪有個的士牌咧？好似我以前咧冇的士牌，咁冇辦法咯，就要俾佢哋搞㗎啦。咁佢哋幫我租出去啦，簽合約，租。嗱，呢點咧大家要搞清楚嚇。當你簽合約租嘅時間咧，你一定要搞清楚呢個合約嗰個真實性同埋嗰個誠信，唔可以俾佢話，我今日就冇人啦，唔係喎，你包咗就包上身㗎咯喎，你要俾足咁多日我喎，你同佢講好先，冇得甩底嘅，如果甩底咪下家咯。真嘅，呢個社會咧就冇同情分比嘅，一講到做生意咧，就即係話逢親莫買，逢親莫賣，
嗱，呢個我哋中國人嘅成語嚟嘅，冇得傾，係咁就係咁。OK，好啦，咁啊經過車行咁啊做生意。如果有啲人佢自己識揸嘅，譬如我而家自己識得揸啦，好我就揦住架車自己租，我就唔使俾車行咧再賺一個佣金。譬如而家480或者500嘅，咁睇架車嗰個型號啦、新淨啊咁各方面嘅嘢，好嗰啲500就500就收晒啦，兩間咪收1000或者900幾咯，係咪啊？佢舊啲嘅車咪800幾咯，就算700幾都有人做㗎，睇你嗰個型號新舊啫。好嗱，做咗呢樣之後，如果你自己識揸識做嘅咧，就賺埋呢一筆就唔使俾人賺。如果冇司機嘅，佢要話放假嘅，因為一你就晾起架車，一係自己上㗎啦。啊，你唔想嘥咧，就要自己上。呢個就係做的士嘅時間，經營的士嘅時間嘅生意啊！嗱，我以前做練馬師啊，咁我唔做練馬師，我退休，咁我哋揾啲生意仔做下㗎嘛，係嘛？好似阿達哥咁樣，阿達就做酒樓，我都好佩服佢，因為酒樓我做唔到啊！喂，大佬又要買菜，又要硬件嘅個廚又要得，軟件嘅個招呼，不論你事無大小啊，一粒蒜頭都要經過斟酌靚唔靚嘅，呢個我做唔到，即係我都佩服佢，夠膽做酒樓，我即係見到我都驚，聽到我都驚，叫我賣魚蛋粉就得，賣魚蛋粉啊，即係攞定啲魚蛋翻嚟灼粉咁就得，個廚房佬唔走，廚房佬走咗，我自己都灼得下嘅，6碗粉俾人哋啫嘛，係咪？呢啲都可以做到。除咗賣魚蛋粉，咁包雲吞都唔得，包雲吞我都唔係個皮。好啦，咁有咗車行之後咧，車行啊衍生咗另一種人出嚟喎，嗰種咧就叫做代理人，車行嘅代理人。嗱，咁啊隔咗一格㗎咯喎，即係揾咗判頭，啲判頭咧就揸住啲車就揾司機啦。咁的士行就唔揾司機。的士行唔係唔揾，但係佢揾唔夠數啊嘛。譬如佢一做得幾百架車嘅，或者100幾廿架嘅，咁佢做唔晒嘅時候，咪揾代理人咯。代理人咧即係判咗啲車出嚟，就揾司機做。咁你諗下，你嘅車主收嘅租咧，就經過車行、經過代理人先到你嘅手。咁你如果自己識揸嘅，即係可以操控到嘅，咪自己拿住嚟做咯。不過呢啲肯定係即係小規模家庭式經營㗎啦。好啦，咁有咗車主，有咗車行，有咗代理人，咁最核心嗰個咩啊？司機咯。嗱，司機就最核心嘅。嗱，司機係核心人物，因為冇司機，你架車就唔喐得。嗱，所以各位要明白，當你上架的士嘅時間，你係投訴緊個司機啊乜，其實咧個司機只不過係最前線對住你嗰個嘅啫，佢後邊咧有好多相關嘅配合嘅組件啊，係要個車行、車主甚至代理人咧去支持嘅。唔通個司機住喺筲箕灣，揾一架喺呢個荃灣交收嘅車咩？咁又唔得。咁所以每一個地頭都有佢哋自己嘅司機，司機亦都對某一定嘅地頭係比較熟絡啲，對某一定嘅地頭就生疏啲。嗱，譬如好似我咁講啊，即係我揸咗幾日的士之後咧，我發覺咧原來西環係好靚。我以前從來未去過西環嘅，即係我揸咗幾日的士咧，我就覺得，哇！原來去咗西環喎。嗱，講真一句啦，去到港大啊，去到呢個嗰個叫咩數碼港嗰啲，我幾時會去數碼港啫？
我做練馬師咁耐都未去過數碼港。嗱，俗一啲講句啦，嗱，我係喺66歲嗰年先第一次搭巴士，喺第一城搭嘅。66歲嗰年，66歲之前我都未搭過巴士嘅。啊！我做練馬師嘅時候，我自己有司機。我司機咧就係啹喀兵啦，佢本身係兵嚟嘅，做啹喀嘅。就97之後咧就啲英兵撤走咗啦，咁嗰啲尼泊爾兵咧剩低嗰啲咧，有一啲咧就出嚟做咗司機。咁我咧請咗2個都尼泊爾兵，咁啊亦都請過一個的士佬咧，的士司機咧做我嘅司機。咁啊，即係講翻轉頭，有咁耐風頭，有咁耐折墮。咁而家咧，自己咧為咗自己個生意咧，自己嗰個構思咧，都自己攞個牌嚟做。好，呢啲就後話。咁司機係呢個的士嘅命脈。咁我哋點樣講呢個命脈出嚟咧？佢點樣做咧？點解會有咁多人而家係即係投訴個司機？討厭啲司機要話，我唔搭的士啊，我要搭 Uber 啊咁。點解有咁嘅問題咧？下一集再同大家講。